於翻到嚟啦！我離開咗呢度已經好耐啦。爸爸，我哋翻咗嚟啦！哦，原來呢一個就係你出世嘅牧場啊！睇個樣都幾大，唔錯啦。不過你就邋遢咗啲啫。哇！大叔啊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，又試唔記得着褲添啊呀！哎呀！哦，誒，啱啱見到嘅唔通就係？哎呀，冇錯啦，冇錯啦，一定係嘅。哈哈！哎呀，唔通係啊？冇錯啦，一定係啊！係我啊！等我仲諗住係邊個擺條褲喺廁所添，原來條褲真係老闆你嘅，你唔好成日咁先得噶，唔着褲周圍走俾差人拉噶。對唔住啊，頭先擒青得滯啊！就算係幾擒青都好啦，你都唔可以唔着褲噶，你成幾廿歲人噶啦，連褲都唔着四圍走喎，你唔覺得醜怪嘅咩？唉，我真係服咗你啊！喂，一次咁多啫喎！做咩啊？連你哋都唔要我啦！哎呀，老闆啊，佢係六子個仔啊，係仔仔嚟啊！誒，似啦似啦！仔仔真係好耐你翻嚟啦！咁長時間你究竟走咗去邊度啊？仔仔啊，我哋真係好掛住你噶，雖然唔係日日掛住你啊，不過得閒夾無聊嗰陣呢，都會係咁意揾下你噶。哎呀，我冇着褲啊，真係失禮啦！翻嚟先至講啦。點啊，拉屎撞你實好開心啦！話晒我都係主角嚟噶嘛，始終都係受人重視啲嘅。啊，係咩係咩？頭先唔知邊個擘大喉嚨嗌都冇人理呢。喂，拉屎撞！你頭先話受人重視，原來就係咁嘅意思啊！我都好少可受到咁熱情嘅招待。哎呀，咁做實在太過分啦！你做咩用鎖鏈鎖住拉屎撞？爸爸放咗佢啦！大哥要嚟呢度啊！吓，你嘅大哥啊，即係槍虎大伯啊！咁咪就係咯，佢有成20年練馬嘅經驗噶啦，喺馬圈真係冇人唔識佢噶，個個都叫佢做練馬猛虎嘅范虎槍虎嘅，亦即係我個親大佬啊！你話如果俾你嘅槍虎大伯知道咗六子佢生咗件咁嘅嘢出嚟啊，咁我哋兩父子肯定冇命都得啦！你搞掂佢啦，我都係翻去做我嘅功課啊！做啦，俾啲心機做啦吓！老闆嚟咗啦！咩事咁騰雞？嚟咗啦！槍虎老爺佢嚟咗啦！終於都嚟咗啦！嗱，有則你要帶啲馬仔出嚟，準備跑俾大哥睇。一陣間咧喺佢面前，千祈唔好提隻怪胎。係呢度係逼狹咗啲，不過你忍耐下就得噶啦。喂，你講嗰個槍虎大伯究竟係個咩人嚟㗎？係練馬師咯，即係專門訓練競賽馬嘅人啦。既然有個咁樣嘅人嚟咗，就應該俾佢見識一下拉屎撞嘅速度係幾咁犀利啦！冇機會表演身手喎，又邊度有機會做競賽馬喎？係啊，星啊，我都想表演下噶。等呢個練馬師睇下我跑，咁我就可以知道我做唔做到競賽馬咯。你哋唔知咁多噶啦，我大伯佢唔係人咁品嘅，冇咁容易啊！阿星啊，過嚟啊，同你斟兩句。斟咩啊？你呢嚿只係蠢材冇藥醫㗎！哎呀，做咩失驚無神喺人耳仔邊咁大聲講嘢？我問你啊，你係咪諗住成世當佢係狗，用條鎖鏈鎖住拉屎撞？如果你諗住當佢係寵物，浪費佢一生，咁不如索性放翻佢去森林嗰度，等佢自生自滅咁啊仲好。我話俾你知啦，拉屎撞佢翻嚟唔係屙臭臭嘅，佢係諗住要做一隻出色嘅競賽馬。你話係咪啊？拉屎撞！虎大哥，你嚟啦！係細佬，最近幾好啊？哎呀，
未見你嗰陣都仲幾好嘅。啊！一諗到可以見到綠子同子丹豪生嘅仔啊，我就好鬼興奮嘅咧。啊，係啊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啦，好嘛？唉，喂，使乜咁心急先得㗎？我哋入去啊，坐一陣，飲啖茶，聚下舊先啫。啊？我啲茶葉啱啱先至用晒，條煤氣喉咧穿咗家陣仲漏緊煤氣啊，周圍都臭崩崩，而且仲會爆炸添。我諗你都係唔好周圍行好啲啦。喂，咩嚟啊？咩聲啊？哦，係附近嗰啲野狗啫嘛，最近啊多咗好鬼死多流浪狗啊！大哥你好忙噶嗬？睇完馬仔之後都係快啲翻去啦，走啦。呢度係唔得嘅，呢條鐵鏈好硬淨，冇辦法整得斷喎。都係留翻聽日先再試啦。拉屎壯，你點可以咁容易放棄㗎？下次見到你媽媽嗰陣，我問你點樣同佢交代啊？媽媽，得咗啦！冇錯啦，咁樣先至係拉屎壯啊嘛，知道嘛？我知啦，大哥。拉屎壯啊，快啲啦！再唔快啲嘅，大伯就會走噶啦！喂，你哋咪賴得我先得㗎！喂，拉屎壯啊，阿星啊！好啦，跑快啲啊！哦，綠子個仔就喺呢堆馬仔裏邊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堆馬之中最標青嗰匹就係綠子個仔噶啦。大哥你有成20年嘅練馬經驗，應該望就知噶啦。帶頭嗰啲匹馬步大力雄又夠速度，我諗一定係呢隻啦。係啊，冇錯啊！好嘢喎你，不愧有20年經驗啊你。咪住先啊！對面嗰匹嘢睇起上嚟啊，幾有潛質，步伐又幾靚咁喎。哇，好犀利啊！識穿咗添啊，仲諗住同你玩下添。但係後邊嗰隻綠色馬睇落都幾好樣咁噃。喂，究竟邊隻先係綠子個仔？睇落放頭嗰匹都唔錯咁嘅。你咿咿我咁做咩啊？係咪要我直接問下你嘅腦呢？長夫大伯，綠子所生嘅仔就係呢隻拉屎壯啦。哦，好耐冇見啦喎，阿成。哎呀，你大個咁多，仲識同我講笑？佢唔係講笑嘅，大叔。我好希望好似媽媽咁，能夠成為一匹出色嘅競賽馬噶。咁所以，我想大叔你睇下我跑嗰陣嘅實力啊！咩話？唔係啊嘛，鎖住佢嘅鐵鏈都可以扯得住，佢身形咁細，竟然有咁大嘅力量。對唔住啊！我明明係用子彈路嚟同綠子配種噶嘛，都唔知點解會生隻咁嘅嘢出嚟嘅，真係豈有此理啊！我知錯啦，大哥你放過我啦。點解你唔俾埋佢一齊跑？俾佢跑啊！我好想睇下佢個實力啊！淨係跑俾我睇。咁啊點得噶？其他馬已經做足晒熱身噶啦，速度已經快過頭先好多噶啦嘛。拉屎座有冇可能追得上佢哋呢？冇錯，佢而家先加入一齊跑係會蝕底啲，不過佢都唔算係完全冇做過熱身運動嘅。哎呀，死啦！大哥佢已經知道我一直韞住拉屎壯，大哥真係目光銳利啊，犀利啊！好啦，可以開始跑啦，係。嚟啦！開始啦，跑快啲！拉屎壯，